系啦，都好想见佢，系啦，最后一面咁，系啦，希望佢一路好走，同埋希望佢家人可以健康顺便啦。咁、大家一定会最紧要记住小田哥嘅开心咯，即系记住佢最开心嘅嘢咯，佢嘅微笑啊，或者佢对所有嘢都好有嗰份嘅幽默感啊，对工作嘅热诚啊、专业啊等等。我哋会挂住佢啦，挂住佢，同埋会成日都记住佢好多金曲啦，经典嘅金曲，好多我谂好多歌手都会好开心佢会送了很多很多好歌俾佢哋，咁我都希望系咯，有机会佢都系会唱翻佢好多经典嘅金曲，系咯，去怀念佢。